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東堤灣畔美聯物業嘅諮詢，今日為大家介紹一個影灣園三房套房729尺嘅高層海景單位。咁今日晏咗上嚟呢，咁睇翻個黃昏嘅景色都非常之靚，同埋可以望翻自己少少呢邊個海柏明地嗰個位置，呢個海景係絕對非常之靚。咁可以睇睇個廳先，都好闊嘅，呢度超過12尺。咁啱啱裝修完，仲有少少嘅工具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睇個主人房先。咁呢邊房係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咁佢仲有兩間細房呢，其實就可以望到山景，咁都非常之。咁呢度個主人套房都有浴缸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其中望到山景嘅一個細房啦，因為而家比較暗啲，睇唔係好清楚。咁呢個就係廚房啦，都齊晒㗎啦，啲雪櫃、洗衣機同埋儲物空間。咁呢個另外一間細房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可以隨時聯絡我，我係東堤灣畔美聯物業諮詢。咁呢個都好近個銀行價，非常之順。呢個就真係一瞬即逝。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就再快手，真係要。